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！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。面對世界嘅改變，唔使下下都沉默，唔敢出聲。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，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。所以我話沉默是金，新奇是橙咯。歡迎我哋嘅主持，我自己余家強，同埋我哋嘅嘉賓主持黃獎。點解我會搞錯呢？今日因為真係新嘅角度啊！冇錯，我哋調咗個位坐，其實拆穿咗冇咩咁特別啫啊！因為唔好意思生咗唇瘡啊，咁樣盡量窒少少嚇，就翻個位，唔好嚇親街坊，唔好嚇親街坊。咁啊，講起上嚟真係另一個新奇角度啦，就係電視新聞報導嚇。電視新聞報導啊，就話咧而家嘅年青人咧就好中意聽懷舊嘅廣東歌，咁係邊個時期度咧？就大概係80-90年代到啦，咁樣一個已經係即係興起咗一個熱潮啦。阿獎聽落窩唔窩心？好自然嘅，我覺得窩心嘅，係好窩心啊！然之後我覺得唔係而家發現嘅，你睇我把聲就知。呢排咧幾乎個個禮拜就俾人掹去唱 K 啦，興翻唱 K 㗎，原來而家跟住 Canton Pop 啦， OK 係啊，Canton Pop 咧就阿深雪翻嚟香港玩啊嘛，係咁就捉咗我去，嗰位女作家啦，咁啊捉咗我去玩 Canton Pop，就帶埋佢啲後生仔朋友，即係一班年青人。咁我發覺件事係得意嘅，就係我以為佢哋唔識嘅歌咧，佢哋背到嘅。例如咧，係啊，即係以前譬如阿哥哥嘅歌啦，係校長嘅歌啦，係啊，咁啊，我又以為即係佢哋有佢哋自己中意噶嘛，但係一紮呢紮嘢出嚟嘅時候，佢哋好開心啦。咁跟住再嚟咧就係陳慧嫻。係啊，你又唔係意嘅喎，連我屋企樓下間茶餐廳咧都日日播緊陳慧嫻。係啦，如果你講起茶餐廳就真係，我開頭以為係個別一兩間，你知而家茶餐廳好中意 sell 懷舊噶嘛。我開頭以為係個別一兩間啫，咁啊，但係咧即係我哋呢啲普通人家咧就識食慣唔同嘅茶餐廳，竟然係間間都，我唔知佢可能係應該幫襯 Spotify 嗰啲咧。總之佢就係即係default 咗，佢就係中意揀80-90年代嗰啲，咁就不斷喺度播來播去都係80-90年代嗰啲歌嘅。佢係有心揀嘅，有心揀。我問過佢㗎，因為佢話其實咧，因為佢哋嘅客咧中意呢扎歌。Really？ 係啊，咁嗱，我隔離仲有一間佢裝修得好有型嘅，即係佢係完全就係用現代人嘅方法去裝修啲懷舊嘅茶餐廳款。OK， 好靚。OK， 佢唔講得名啦，當然。咁但係靚。可以先。旺角。OK。係啊，百寶街。OK。靚到爆炸。咁佢初咧就再玩得激啲嘅，佢播鄧寄塵嘅。哦，即係我覺得好好笑，即係新馬仔鄧寄塵嗰啲明星歌啦嚇，數白欖式嗰啲啦，50年代尾60年代頭嗰啲10號風球唔可以過海啊，嗰啲歌啦，我知，正到爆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好似嗰陣時冇而家生意咁好。係嘅，因為50-60年代真係畢竟佢哋太遙遠啦，係啊，距離太遠啦。咁啊，跟住就係麥潔文嘅歌啦。我其實而家我某程度上我唔記得嘅。但係佢播翻我咪記得咯。OK， 即係勁舞 Dancing Queen 嘅嗰啲啦，嗰類啦。係啊，咁跟住就係啦，陳慧嫻啦。咁跟住再新啲就陳慧琳啦。即係快歌慢歌都有嘅。慢歌多啲。嗱，我話頭先我所講話窩心啦。我第一個反應就問你窩唔窩心咧，就係嗱，好坦白講，我聽到呢個消息咧，我係窩心嘅，因為我同阿獎呢個咁嘅年紀啊，老實，即係你突然之間話，喂，我哋年輕嘅時候中意或者細個嘅時候中意嘅嘢，喂而家 hit 翻，咁咪覺得成件事我哋都好 young 咗咯。突然之間覺得我哋中意嘅嘢原來都幾好嘅，人真係咁噶嘛，人就係會即係中意翻，即係會吹捧翻自己細個中意嘅嘢噶嘛。咁件事係窩心嘅，係一個時代的經典啊嘛，即係等於你想象下啦，就係我哋耐唔中都會有啲幪面超人第一代走翻出嚟。OK， 耐唔中有啲鹹蛋超人走翻出嚟。耐唔中又會同我哋播翻啲舊劇嘅重溫版，係啊，啱先睇完《尋秦記》名門望族啦嚇，咁啊仲有《尋秦記》就因為仲要貼埋個電影版出嚟啦。咁但係我好擔心嘅，我有樣嘢好擔心，因為我好怕嘅。嗱，老實，我喺自己嘅報紙嘅專欄裏邊，我有時都會講下，哇，即係啲舊歌有幾正啊咁。但係每一次咧，我都會遭遇一啲讀者啦，即係直頭寫信嚟反彈嘅喎，或者留言反彈嘅，就話喂，你嗱，聽住呢句好緊要嘅就係你哋班老鬼唔好屈後生仔中意你哋嘅嘢。即係屈話我哋中意你哋嘅嘢，嗱呢個我聽到真係，我好警醒呢樣嘢，會唔會係我哋一廂情願咗咧咁樣樣？唔係，我覺得咧呢個係投訴文化嚟嘅。投訴人咧就淨係睇佢自己嗰一框。係嗱，佢可能佢唔覺，佢唔同意嘅。係佢可能佢覺得而家新一代嘅嘢有佢嘅優點，我都覺得有。係啊，但係佢又放棄咗一個諗法，就係的而且確有一班後生仔人數，我相信唔少啦。我話俾大家聽。佢係幾欣賞
80、90年代嘅香港。同埋你講得啱嘅，即係投訴文化就係難得有樣嘢好可以投訴啊嘛。嚇，同埋嗰樣嘢講出嚟幾義正詞嚴嘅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好掙扎、好矛盾嘅，因為我咁多年我受嘅訓練，雖然我都100年紀啦，咁多年我受嘅訓練都一定係覺得係新嘅嘢、後生嘅嘢先至係好噶嘛。如果唔係我哋做嚟做乜啫？我哋做傳媒嚟係嘛？梗係追求新嘅嘢。所以我真係雖然我都話私底下我好窩心，但係我成日都警醒住，喂，呢個會唔係一個我哋自己一廂情願嘅假象就係咁。然之後再嚟就係我有搞畫廊啊嘛。係，咁我有搞譬如哥哥嘅紀念會啦，係啦，妹姐啦，係啦，妹姐紀念會啦。咁又真係嗱，首先當然係有啲阿爺帶咗個孫女嚟睇啦，係或者好似我哋咁啦嚇，冇講到咁老啦。阿爺，我哋真係阿爺嚟㗎，因為佢孫女好細。OK，係啊，即係佢帶咗個十鬆啲歲嘅孫女過嚟實睇，咁 OK 喎。咁即係阿孫女其實佢係聽得晒啲歌嘅。OK，唔代表佢唔中意新嘢。係，佢係新舊佢啲嘢佢都中意，而佢覺得舊嗰啲有舊嘢好睇嘅地方。電影同埋音樂係明顯係入到佢哋眼嘅。Okay. 跟住再落嚟咧，就係有一啲就真係後榮迷啦，就係2000年後出世，或者哥哥過身後先出世嘅。佢根本冇見過哥哥，或者佢冇同阿哥哥喺同年代出現過。即係呢個真係我諗起嗰陣時阿張國榮嗰隻歌就係當你見到天上星星。其實當你見到天上嘅星星，好多星其實已經係消滅咗㗎啦，已經係滅亡咗。佢嘅光線傳到嚟地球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嘅時候已經係滅亡咗。咁其實後榮迷都係呢個意思嚟嘅。係啊，係可以有權喺2023年先至接觸張國榮嘅嘢，都唔出奇。一定啊！咁嗱，我唔係話所有後生仔都中意。但係有一個唔少嘅人數好中意，呢個係我覺得呢個現象我哋係觀察到。嗱，總之新聞就係咁樣報啦。咁事實上佢亦都訪問咗一啲餐廳、酒吧、disco， 咁就係有所謂叫做廣東歌派對，咁就集中咧就係以80、90年代個歌為主。咁啊另一樣嘢啦，我哋就雖然我就唔想講咁實質嘅嘢，因為我唔係真係一個音樂人，但係我哋係聽埋，即係你會覺得係咪真係80、90年代嘅歌嘅質素係真係高啲嘅咧？我覺得係入屋啲係啊。嗱，好坦白講啦，我唔係一個好識音樂嘅人啦。但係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我哋喺80、90年代聽嘅歌咧，其實佢冇咁複雜。係啊，以個旋律嚟計咧，旋律行先啦，旋律行先就係呢個係真嘅。兩樣都要啦，但係旋律嚟計咧，我覺得係我好容易記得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複雜到佢係簡單啲，同埋嗰陣時真係興卡拉 OK。係有一位真係稱得上係大師啦，過咗世㗎啦，就係黎小田。黎小田都係即係佢嗰陣時，我訪問佢，佢都係親口真係咁同我講。佢話嗱，當然佢可能佢謙虛啦嚇，但係可能係謙虛，亦都可能係佢嘅真係致勝之道，就係我嘅嘢就係勝在簡單。嗱，佢真係親口咁同我講。黎小田嘅旋律就係勝在簡單。顧嘉輝哥都有類似咁樣嘅言論。我哋開頭聽會覺得啊，佢會唔會係真係佢 humble 咋？佢謙虛咋咁？咁嗱，跟住我又唔好淨係聽作曲家啦，我又聽啲填詞人去講下，一啲大家80年代、90年代嘅好熟悉嘅填詞人，個別都不斷好多填詞人都同我講咁嘅，因為旋律簡單。咁啊有個好實際嘅問題咧，就係因為旋律簡單咧，就係你睇回憶翻80、90年代嗰啲廣東歌詞啦、中文歌詞係好短嘅。100幾十個字就寫完㗎啦，其中一隻叫做黃霑填嘅就係譚詠麟嗰隻我愛你香港 Disco Queen 係幾十個字嘅啫。如果有機會大家睇翻嚟聽啊，係真係得幾十個字啫，唔係講笑嘅。咁啊整體嚟講平均就係200個字之內乜都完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聽啲填詞人講就話而家係蝕底嘅。點樣蝕底咧？就係話原來而家咧啲歌詞咧係動輒啊嚇，即係動輒就幾百個字嘅，真係咧填到你死為止嘅，真係填到你死為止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哋死佢哋嘅事，係佢哋死佢哋事。但係又有個唔好處咧，就係真係有個唔好處就係而家啲歌詞係難記嘅。係啊，你唔記得啊嘛？嗱，講真，你問咗呢個音樂人，問咗填詞人，咁有個畫家喺度咧，我畫緊咩畫？我嘅一筆畫就係大巧若簡。你唔好同我講大巧若絕，大巧若絕係太過分。但係如果大巧若簡咧，就係個精髓所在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唔係 expect 你所有嘅觀眾聽眾都係專家啊嘛。你要 expect 嗰樣入屋。入屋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哋嗰樣嘢好容易令我產生印象，令我 recall 得到。嗱，我畫一筆畫嘅原因係咩？就係我畫嗰個形象咧，係你個腦裏邊有嘅。我畫出嚟 call 翻你形象出嚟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就係想講呢樣嘢，即係你係畫翻一個最 signature，或者係嗰個人一啲最突出嘅特徵。於是你記得呢個嘢，令到你對呢個無論係標基，無論係張國榮嚇，無論係一隻狗，你即係哇，你認得自己個腦填補埋嗰個空白。係啊 exactly。
OK， 咁啊，我又講下我哋呢本行啦，咁就係即管講下少少文學史啊，即係大家嗱，唔好嫌悶，我盡量講得簡單啲。同樣都係歌詞啊，就係宋詞，冇錯，宋詞。有一個講法，唔係講法啦，係真事嚟嘅。北宋嘅詞係短嘅，佢哋流行嘅係小令嚇，幾十個字寫完㗎啦。南宋咧，去到南宋嘅時候咧，就越填越長，嗰啲叫做慢詞，越填越長嘅。咁點解咧？其實有原因嘅喎。如果喺文學史嘅角度，就係因為簡單而美嘅嘢俾人寫盡咗。係啊，簡單而美嘅嘢俾人寫盡咗，後起之秀，後來嘅詞人就要越填越精巧，越填越精巧。其中大家可以留意下嘅，我即管講多少少啦。史達祖、吳文英佢哋嘅慢詞係越填越長，越填越長。技術係好高嘅，但係可能就已經有一句説話有佳篇無佳句啊！你唔記得佢有啲咩名句嘅。係啊，可能而家嘅我哋姑且講而家嘅歌詞，可能都會係有呢個現象，唔係淨係歌詞添啦，旋律都係啦咁樣嘅，可能都真係咁。係啊，咁所以佢有個自己存在嘅原因嘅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事嚟嘅，即係大家耐唔中佢記得翻下當日嘅歌，或者都係嘅文化，佢個優點喺邊度？佢唔會隨住個時間突然間消失咗。咁呢樣嘢都咁啊係喎，頭先都講宋詞啦。既然係1000幾百年前嘅嘢，我哋都可以記得啦。咁點解幾十年前嘅嘢，我哋真係要揚棄佢咧？同意啊。不過公平啲咁講，嗱，我都係講數嘅啫，計數口嘅啫。過往嗰幾十年，即係80、90年代嚟到而家咁，都幾十年裏邊，我哋去所謂珠玉在前，我哋去揾啲最好嘅歌出嚟，哇！然之後而家攞翻出嚟，我哋梗係覺得手都精啦。但係近呢幾年，因為整體地個娛樂事業又已經冇咁興旺，然之後係你 compare with 近呢幾年根本身產量都少，然之後你攞住呢集合咗幾十年嚟嘅精華去攞同而家嗰啲去比，咁有少少唔公平嘅。即係好似大人同細路仔打咁。係啦，有少少唔公平嘅，咁啊，另外我忍唔住我都要咁講，就係頭先我哋講話呢個電視台新聞報導啦，咁我哋就當佢係即係姑且當佢係真啦嚇。但係嗰間電視台咧本身咧就係好標榜呢個中年嘅聲音嘅。嗱我唔知，即係雖然啊新聞應該獨立啊，我又信佢係獨立嘅。但係即係會唔會係咁咧？即係會唔會所以我成日都好擔心啊！我哋自己一啲所謂叫做主管嘅意志，或者係因為真係整體人口都老化。其實你諗真啲啊，像喺個娛樂圈都係嘅，最有影響力、最有 power 嘅，咪就係80、90年代嗰批天王巨星咯。到而家都係，因為佢就算佢唔站出嚟幕前，佢係幕後嘅玩家嚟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甚至乎我哋傳媒都係啦，聽眾都係啦。聽眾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嗰個人口嘅問題，你如果你80、90年代開始聽歌，嚟到而家你應該都成為咗呢個社會嘅精英㗎啦。OK。咁啊，作為傳媒都係㗎。我哋如果係嗰陣時，唔係嗰陣時入行啦，或者遲少少入行都好啦。嚟到而家，咁我哋會好自然都會睇，淨係識翻，即係好自然就會中意翻以前嘅嘢。大家睇呢個節目，我同黃長到呢個年紀啦，都嚟到嚇，都嚟到呢個年紀，所以我都係仲係始終都係嗰句，都係要提醒自己唔好咁淨係即係貪舊忘新啊！真係呢個真係好係係嘛？呢兩樣嘢都要睇嘅。咁但係當然點解啲舊仍然可以俾你貪咧？因為佢始終係有啲優點喺度嘛。咁啊，唔好貪舊忘新啦。因為同埋貪舊忘新有一個好差嘅影響，就係成日都講話代溝啦嚇。你淨係做呢樣嘢都已經都會加深咗代溝。即係如果我哋淨係去瞄啲新人，咁我哋點？唔係咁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貪舊貪新嘅，即係兩樣都可以做。咁最好啦，咁個行業興旺啲啫。咁啊，好啦，馬年一定好噶啦，馬年一定好噶啦。OK， 好嘛？咁啊，祝福大家都係咁話啦，新年新希望嚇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